喂，好嚟啊！ OK，好，咁有咩幫到？暫時有冇咩唔舒服先嘅？打完或者打緊嘅時候。明顯嘅痛楚咧就冇嘅。咁但係身體咧就即係平時打開啦。咁譬如話我會呢啲地方兩邊小腿會容易啲抽筋嘅。容易啲抽筋。係容易啲抽筋，可能瞓覺可能會突然之間一下突然之間一閃一閃就抽一抽嗰隻。OK。咁就密度就1-2個禮拜一次到咯，又唔係好密，但係都係密嘅。都幾密。係啦。咁如果有陣時拉筋拉得多啲就會好啲嘅。咁同埋有心機去碌下佢咧，又係會延長到件事嘅。即係如果嗰個禮拜有碌翻1-2次，咁其實就會再隔多個禮拜先至嚟啦。咁樣。咁嗰啲我唔記得咗碌，跟住佢隻腳就會提我咯。咁因為泰拳係講求好多隻腳彈下。咁我唔知會唔會呢個都會有影響。有嘅。咁其他咧就都冇乜邊啲特別痛咯。咁但係希望咧就速度可以快啲。速度快啲。係啦。腳啊定手出拳？腳。總體腳。係啦。拳嘅速度就應該都 OK，因為唔係好長，因為手咁其實嗰個距離快咗幾多都唔快得好多。OK。即係唔係溝片嗰啲，真係嗰啲溝片有咁腳就明顯係爭啲嘅。爭啲係啦。咁所以就係咯。咁我一個禮拜就做2-3次運動咁樣啦，都係打拳為主嘅。係啦。見你打拳都好。咁所以睇下有咩可以令到我keep 到，或者可以再好啲咁樣。係啦。咁講多一樣係，我有一個問題嘅，就應該係有個頸椎過直嘅問題嘅。咁但係就有去睇過，即係醫去瞓一嚿弧形嘅嘢，跟住就 keep 住慢慢改善。不過咧就爛咗嚿嘢擺咗喺度2個禮拜之後咧，就繼續擺喺嗰度。OK。好。但係而家頸有冇唔舒服？暫時未遇到一個明顯嘅機會去測試佢，因為咧以前咧就只要坐喺一個平板度挨住，咁其實可能1分鐘已經開始痹地赤地咯。會痹痛嘅。係啦。邊度痹啊？淨係頸嗰度？頸即係好攰咁樣咯，嗰個頸嗰個位置。係啦。講開係，仲有一個問題。咁咧就係如果我冇打比賽一段時間，其中嘅原因咧就係咧，因為我中拳，如果我中得重嘅話咧，我係呢邊咧就會燒到一條嘅，即係感覺到佢呢度開始燃燒，燃燒落去一下，跟住就慢慢就退落去咁樣嘅。咁啊大概呢個閃擊咧就大概會維持10至20秒左右啦，跟住佢就會即係舒緩翻啲咯。就舒緩翻啲。係啦。咁但係就都好似唔係好揾到啲咩原因。OK。咁所以一路就唔係好敢再打。淨係呢邊重拳先會。係。So far 係呢邊中，呢邊先燒。呢邊中咧就唔會呢邊燒。中就冇分嘅。冇分嘅。不過就燒唔燒咧就有分。OK。好，我哋結束嗰度點？即係有樣嘢，我同醫生想問，之前髖關節有冇唔舒服啊，或者覺得着鞋有困難嗰啲？呢個咧內八得好緊要嘅。係。我就做咗1輪運動訓練，就令到我可以自己着襪嘅。本來我係抬到嚟呢度啦，咁就上唔到啦，唔知點解佢冇力咯，喐唔到咯。咁後尾就慢慢再做啲運動，係令到我可以再接翻埋咯，可以自己着襪咯。OK。係啦。即係之前係唔得嘅。係啊，之前有一輪，再極端啲係我最 worst 呢個問題，最影響我生活嘅咧，就係我去滑雪嘅時候。滑雪我哋玩平板嘅，即係嗰個單板。snowboard。咁嗰個起動咧就係要接埋個人起身就去咯。咁一路都冇嘢嘅，直至到上一次去。咁即使舊年咧我個仔病咗，所以冇啦。咁前年我去，我直情夾唔埋起咗身嘅，因為我嗰個夾嗰個
幅度太遠就咁樣嘅，咁變咗咧，由於個人夾唔到，我起身係起得好辛苦，夾到辛苦嘅。跟住我望我肚腩，我都有肚腩啦，但係即係嗰陣時肥，而家廿磅咁，但係未肥到嗰啲大肥佬咁啊！唔知點解我就係夾唔埋咯。咁就令到我啲氣心肝我要接得翻埋，其實我都唔係好知點解嘅。咁後尾就而家就接翻埋好多啦。咁所以就係啦，頭先着襪就係去答翻你個問題，就係其實因為我發覺我唔可以再滑雪咯，呢件事我覺得係人生就冇咗一件好大嘅事情。都係。係啦。好，咁我總括一下啦，即係總括嚟講係頸椎有少少過直啊，有時重拳隻手會痹或者有嗰啲燃燒嘅感覺啊。跟住小腿有時會抽筋1-2個禮拜一次到啦，跟住個髖關節個靈活性可能都仲係差少少嘅。我哋逐個問題睇下好唔好？係啊，我睇咗條頸先啊。你就咁坐喺度得㗎啦。好。嗱，你試下就咁擰左擰右，係啦，盡嘅盡量。OK，又唔舒服話我聽下。呢邊咧都幾緊下喎。係，我啲筋係極度硬嘅。好，即係正常幅度咧，我哋領頭咧下巴應該可以差唔多去到呢度。哦，咁我爭好遠喎。係啊，你而家望唔望到個鐘啊？個鐘？係。隻眼我梗係望到啦。OK，呢邊咧望唔望到幅畫？咁望到。都望到嘅。咁望到個角添。望到個角添。咁隻眼就配合到咯，幫到手。OK，好嗱，耷低頭咧，下巴掂唔掂到心口啊？見唔見到？都可以。都算見到係咪？好，望向上喎。OK，都可以。有冇唔舒服㗎？咁樣做？冇乜。呢個動作嗰下就有少少，裏邊有少少微冤咁樣咯，少少。其中有一個位係啦。好嗱，跟住試下隻手抬高，向上。係啦，有幾高得幾高。OK，好，呢邊咧，好打橫打開咧，咁樣係啦，跟住向上，貼唔貼到耳仔嘅？有啲困難。係啦，縮埋，唔縮就係啦。OK，好，翻嚟，我撳你個頸啊！因為你特別話你出腳快咧，所以要慢慢做髖關節嗰度。正嘅，即係冇話歪起咗去邊嘅就咁攞落去。嗱，我哋做個小實驗啊！你試下再擰左擰右，感覺一下先。好。係啊，個頭擰左擰右。好，左邊咧。我試一試扶住咗你個盤骨，睇下你再擰個頭左右，睇下個感覺點樣啊？好，再擰左擰右睇下。會唔會輕鬆啲啊？我哋差唔多你覺得？好似係多咗嘅個幅度。係啊，幅度。但係我就唔知道個幅度係源於我做咗幾次啊，定係因為你頭先嗰下咯？係，或者我一放咗，你再擰多次，你就知道啦。係。左邊係有個分別，係左邊就會明顯啲，係。係 OK， 好，即係其中一個可能性係個盤骨啊。跟住咧，我睇埋你條腰呢度咯喎。你而家呢個係個咩檢查？請問？依家其實睇緊你嘅成個脊椎個結構，睇下邊度會影響咗你個頸椎。因為其實我哋睇緊個盤骨嘅筋膜會唔會影響咗你頸嗰度？因為你頸嗰度本身咧，佢嘅排序 OK 嘅，冇話零舍舍有一節轉咗去一邊咁樣。其實頸椎過直就一齊噶嘛。咁我哋要睇下，因為其實我哋食成個腰椎咧佢係整體性噶嘛。咁其實一定係有某個位咧，佢比較 jam 住咗咧，其他位先會去代償，跟住佢呢度會直咗咁樣咯。依家就係睇緊你邊個位搞到你呢度代償得最多咯。
咁我哋啱先 check 咗盤骨係其中一個因素啦。係。咁我依家就睇下胸椎同埋腰椎嗰度會唔會都有影響啦。哦，即係變咗條頸係個果，就揾翻緊邊個引致嗰條頸或者其他地方有問題。冇錯啦，冇錯啦。OK。同埋因為你話有嗰啲着火嘅感覺咧，咁我哋要 check 埋睇下個頸，佢係頸因性啦，定係個胸椎？因為我哋呢度有個神經叢嘅，就睇下佢係邊度搞到佢咁樣咯。因為胸椎都還好。撳一撳個疏忽呢度啊。OK，跟住咧企一企身咯喎。係。好，跟住面向嗰邊。係。係啦，我成個人睇一睇你個姿勢啦，而家。好，係啊，掂一掂個盤骨啊。其實整體嚟講，你個骨架幾靚喎，即係個排序嗰方面咧，唔會話歪得好緊要。哦，係啊，因為我會有定期過嚟揾你哋啲，未識你之前我都會定期睇下嘅。哦，OK。即係我係會有啲咁多唔舒服都會維修下。OK。係啊，嗱，咁試下慢慢隻手掂腳趾，keep 住隻腳伸直嘅，睇下彎到腰彎到幾多。好少。好少。係咁多啦。盡咗啦。盡咗。唔係吧？係。係啦。OK。但係咧，我踢嘅時候咧，我應該係可以踢到我自己嘅高度頭，起碼頸。OK，踢就踢到好高嘅。我唔敢講高，總之咪啲人好高噶嘛，真係咁我呢個高度嘛，但係我會接近自己條頸或者直情頭都會踢到嘅。但係你一落到咁少，但係我唔係啦。落到咁上下，你覺得邊度掹住你啊？我答唔到呢個問題添。咁一路成個後面都掹住咯。成個後面都掹住。係啦。OK，呢個我覺得可以。我有試過咧，做過啲上 YouTube 睇咧，就話係嗰個叫做咩啊？包住咗先兩邊，跟住慢慢褪隻腳。嗰個咧好似係有啲用嘅。咁但係由於我本身嘅基數太低咧，即係我冇心機由接到90度咧，即係唔好90度係慢慢攤翻開佢。但係我 feel 到好似係有啲幫助嘅嗰單嘢，但係真係冇乜心機，因為係啊，因為嗰個進度慢咁嘅喎，但係好似有啲分別嘅你咁樣。咁但係如果我由呢一度開始懟落去咧，嗰個直情係我連試嘅嗰個試都唔想試，因為就爭太遠啦。爭太遠。係啦，嗰個就令到我有少少心機咁嘅感覺。嗰個應該有進步空間。好，跟住咧睇埋嚟做個深蹲，試下踎到底嘅，睇下可唔可以做嗰啲亞洲蹲。哦，呢個就係滑唔到雪嘅原因啦。係啦，不過就好似 improve 咗嘅。OK 都係啦 ，improve 咗啦，應該 OK 啦。好，慢慢上翻嚟，做多一下。都 OK 啊，幾好。好，慢慢上翻嚟。好，跟住咧單腳企睇下。單腳企意思係咁樣。哦 OK，咁單腳企就冇問題嘅。腳平衡力都 OK 嘅。係因為打拳咯。好，呢邊咧？係啦。左腳差少少係咪？係。都唔可以咁講，啱啱邊下啫。OK，我哋再試下，兩邊都再試多一次。係啦。另一邊，都 OK 嘅。好，跟住咧，慢慢平瞓面向天啊。OK。咁頭先你睇咗之後，發覺佢有冇啲咩問題或者點樣樣咧？暫時其他嗰啲 OK 嘅，最大嘅問題可能係有盤骨嗰度多少少，頸嗰度唔太大問題，頸椎過直少少咯。OK。係。好，平瞓面向天先啊。咁面向天，好。係啊。平時平瞓條腰會唔會酸㗎？唔會。唔會嘅。但係我已經要用一個特別嘅枕頭，但係呢個就係喺我未正式處理頸椎過直嘅問題，即係我要瞓嗰啲叫做攝個膊頭落去個海綿伸一伸出嚟，跟住護住條頸嗰隻啊。哦，包一包咁樣。係啦，咁佢就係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瞓唔到啊！我基本上。你就瞓唔到。OK，好啦，屈埋對腳先。一對。係啦，跟住咁樣踩喺張床度。OK。係。試下兩邊個膝頭哥拍埋一齊嘅。
係啦，跟住擺左擺右睇下，即係咁啊？係啦，可唔可以夾埋一齊㗎？即係咁樣。跟係啊，跟住落到底。咁啲腳都係升起嘅。OK 嘅，OK 嘅，反而呢個身要落翻嚟，keep 住個上身喺嗰張床度。好，嗱，試多次啊。少少緊啦，你見會好自然就想飛起咗。係。好，呢邊咧？呢邊好少。呢邊好啲。係，OK，好，跟住咧維持咗喺度，膝頭哥咧唔好用手幫，就咁自己踢唔踢到上心口啊？唔得嘅呢個係。OK，整住咗啦已經。係冇錯。OK，呢邊咧？呢邊都係撐位。哦，可唔可以直上直落㗎？定係一定要抹一抹開先上到去？直上直得，直上直落冇問題。OK，好，有嘢阻住你啫，明嘅。唔係。OK，好嗱，呢隻腳伸直啊。係。OK，好，放鬆。我放鬆晒㗎。係啊，放鬆晒得㗎啦。OK，不過個 hamstring 就真係有啲緊啦。係啦。唔怪之你屈到咁少啦。冇錯，所以邊一個緊我都唔知，總之就全部都緊到頂喺我嘅角度嚟講。好，呢邊咧 ，OK，兩邊都比較緊。正常咧，我哋正常個活動幅度咧，應該可以去到呢度嘅。OK。係啊，咁就差啦幾多下？係冇錯。係啦。係啦。好嗱，我撳一撳你個盤骨啊！都幾緊啊！呢度。冇錯，已經 feel 到有一種軟嘅感覺啦。咁當然尋日操完又都有啲肌肉。呢度有啲腫啊！我已經 feel 到好似我俾人擠啦，而家係。俾人擠。冇錯。所以自然有個反抗喺度。係冇錯。嗱，我撳一撳你個膊頭啊！呢邊緊少少。簽名係幾點？2點。你幾點要走？我唔係要走。你繼續先。哦，你要開個咩？係。你睇咪開咗先？唔好咁影響咗你嗰個。OK。所以嗱，我逐樣講翻啦。跟住咧，第一個問題，其實我可以起翻身先。可以起翻身。OK。係，我哋由頸開始先啦。頸嗰個俾人重擊或者有時唔舒服嗰個感覺咧，其實有可能係關於你個胸椎呢度個比較緊少少先，係啦。因為其實我哋頸呢度咧有個神經叢係咁樣去嘅，去到呢度加一底，跟住再去到隻手度。有時我哋俾人重擊嘅時候，我哋會好自然會收緊個人啦，去收緊個人去保護自己。咁當你呢度本身比較緊嘅時候咧，再俾人打，有時候可能刺激到你嘅話咧，咁呢度再收緊，可能就會刺激到呢度神經少少，係啦，導致嘅。因為其實就咁睇你條頸咧，未算太影響嘅，係啊。但係呢度嘅可能性會大少少，係啦。好成條咁咯喎。係，兩邊，因為個頸個神經，隻手嘅神經其實咁樣去。哦。係啊。咁你頸有少少，呢度又多啲。係啊，即係兩邊都有個 contribute 嘅。係啊。跟住呢個可能性大啲啦。跟住腳嗰度咧，其實你係啊。OK， 腳嗰度咧，其實暫時睇落係個膕繩肌個彈性最差，係啦。好差。個髖關節其實比想像中好嘅，即係可能你真係做咗啲嘢咧，其實 improve 真係幾好。但係個盤骨啊，個髖關節嘅靈活性可以再好啲，嗰度再好啲咧，你踢腳嗰啲會快啲，用力好啲嘅。OK。係啦，咁但係其中一個髖關節啊、盤骨點樣改善多啲咧？咁個 hamstring 都幾關事嘅。咁我睇下可唔可以？肌肉嚟㗎，所以你鬆咗佢咧，可能其他嘢都會舒服。冇錯啦，冇錯。我幫你個盤骨個位置擺正咧，個hamstring 其實個拉力都會少啲嘅。咁睇下陣間你鬆完之後，
咁再咁樣嘅時候會唔會輕鬆啲，或者 OK 咁樣攞高嘅時候可唔可以順啲，同埋攞得高少少，冇個盤骨去代償咁樣咯。係啊，最主要都係兩樣嘢。呢度太緊，第二樣嘢係盤骨個 position 唔係咁靚，搞到個 hamstring 都有啲緊，係兩樣嘢。睇下我哋可唔可以改善呢啲，因為個 hamstring 同埋個小腿咧，小腿未 check 嘅。但係如果你本身嘅 hamstring 緊咧，其實都會影響咗我哋後面嗰條筋膜一齊拉住嘅。佢拉行晒咁你變咗其他有冇嘢都有嘢啦，變咗。冇錯啦，冇錯啦。特別係當你嘅 hamstring 緊到咁嘅情況下，係啦，我哋睇下個 hamstring 啊個盤骨狀況改善咗咧，其實佢嗰度嘅神經張力少咗咧，其實小腿抽筋嘅情況其實都已經可能會少咗。即係而家我成個腳啦叫做最 worst 嘅最明顯好大嘅問題就係個 hamstring 太緊，超級緊。咁但係咁呢個係一個因咯定係一個果咧？即係因為佢歪咁，譬如頭先你講咗一樣好好嘅就係，喂你條頸可能佢係歪少少，但係可能係個果嚟嘅，因為嘅其他可能會引發到佢咁樣樣。咁佢呢個梗係一個因啦定一個果嚟嘅？ hamstring 嘅梗係一個果嚟嘅，係啦。 Okay. 咁點解啱先講個盤骨嘅姿勢同埋個神經張力咧？其實個神經張力咧，除咗話個小腿呢度會受影響咧，我哋個枕骨啊同埋條盤骨呢度都會受影響嘅。咁因為你個頸本身個底麻麻地，呢度都有少少神經張力嘅。跟住個盤骨嗰度啱先撳係好緊嘅，佢有少少前傾嘅姿勢。喺個前傾姿勢嘅時候咧，一嚟會增加個神經張力啦。二嚟咧，其實佢本身個神經張力廣東話即係咩？可唔可以廣東話水嘅張力我明咧，即係其實我哋緊咧，緊其實可以分兩種嘅，一種就係純粹肌肉嘅緊啦，另一種神經張力點樣解釋咧？就我哋身體覺得佢需要幾緊咯，好難形容呢個點形容好咧？神經嘅張力真係好難。咁但係好啦，神經張力可以有咩結果咧？咁樣樣，即係因為呢四個字我好似知，但係其實係啦，我係唔知即係點樣。係啦，咁正常你呢度緊，咁我應該係拉你呢度先會鬆噶嘛。係啦。點樣話？即係正常你個膕繩肌緊啊。係啊。咁我應該要拉你膕繩肌，佢先會鬆噶嘛。係啊。但係可能我鬆完你呢度，佢就已經鬆咗啦。係啊。其他位導致佢緊咧，我哋可以用神經張力去形容啦。咁個神經張力係個腳一定個頸啊？如果你咁樣講嘅話就係頸，即係其他嘅位置導致佢緊啦。哦，所以佢係嗰個果。而家我哋就係而家嘗試，而家未揾啊，但係揾下究竟邊一度令到佢咁緊？係啦。即係佢鬆咗之後，唔係鬆咗緊嗰個位置，佢就冇咁緊。跟住你再做伸展啊嗰樣嘢先有用啦。張力啦。即係證明咗神經張力啦。冇錯啦，冇錯啦。OK，咁你先再佢個源頭解決咗，你再做拉筋啊嗰樣嘢先會有用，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咧？冇錯，同埋我哋要透過個治療嘅途中咧，睇下係神經嘅張力最主要啊，即係呢度拉行最主要啊，定係個盤骨嗰度前傾最主要搞到佢咁緊。OK，就揾翻個真正源頭。冇錯。先可以拉，因為我就真係㗎，我之前拉過好多次，拉嚟拉去冇用嘅，即係睇我角度，即係個進步係要用顯微鏡先睇到咯。我叫做冇用，我拉咗幾廿年都冇，即係我唔係唔拉，但係有陣時你發覺冇進步，你係冇心機拉，即係啲好現實嘅，即係拉嚟拉去冇用。同埋如果你盤骨前傾咗，佢係已經喺個拉住咗嘅姿勢，點拉都係冇用嘅，因為佢個位唔啱。哦。係，但係如果佢盤骨擺翻後，其實佢已經多咗空間，佢可能已經冇咁緊。即係你要拉佢，首先俾佢放鬆翻，放鬆咗先可以拉到佢。你要拉正，你都要擺啱個位去拉。如果佢位唔啱就難搞啲。明白。即係綜合翻你以前屈唔到滑雪嗰啲情況咧，其實我就係踎低踎唔到，我直情踎係可能我踎到咁上下咧，我就要跌低㗎啦已經。因為我係唔可以呼而落到去咯。冇錯，係啊。所以暫時我哋嘅方向試下執個盤骨，睇下個靈活度有冇好到。冇嘅話，我哋再試下整條頸，睇下係咪神經張力先。OK。係啦，跟住就會順便整埋個頸啊、心口呢啲，等你個姿勢咧就好少少，出拳都會快少少嘅。咁好啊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啊。好。我哋可唔可以暫停啊？暫停啦，我哋暫停，聽緊陣書先。